大家好，我係 Rachel 葉。我以前呢就試過拍片啦，就見到啦，大家都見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我以前就會拍遊戲啦，機動遊戲片段啦，即係我嘅生活片段，同埋海洋列車啊，得意嘅片段啦，同埋港鐵行車片段啦。咁我最終呢就喺2024年10月20號推出啦。咁我而家就係咩迷呢？就音樂迷啦、遊戲迷啦、旅遊迷啦、項目迷啦等等之類啦。我而家就係遊戲迷嘅女仔嘅 YouTuber 啦。咁我主要為大家介紹嘅遊戲就係呢個啦。咁呢個遊戲呢，主要係砌啲模型啦，就好似當去緊旅行嘅感覺啦，或者環遊緊唔同嘅世界啦。咁我而家就玩呢個由巴黎去到泰國啦，主要玩兩個嘅。咁我而家主要玩莎士比亞樹屋先啦。咁我就從試啦。好，跟住砌第二個模型啦，第一個模型就完成啦。
大家如果唔係好識咩咧，你就試下撳燈燈啦。咁你就如果係 AD 嘅話咧，你就觀看廣告就獲得獎勵啦。大家咧就千祈唔好介意咧，有呢個廣告咯。別停，唐姐姐，你們在做什麼？ Alice， 你瘋了嗎？蠢女人，我們離婚吧。你好醜，我一定要娶她。咁啊，等啲廣告就完成先啦，咁我哋就會繼續呢個遊戲㗎喇。咁如果想自己砌咧，就繼續砌啦。如果你想幫手拼嘅話咧，就撳呢個掣啦，又會有廣告啦，值得獎勵嘅。咁我試一次啦，如果唔得嘅話咧，就再嚟多次喎。如果唔得嘅話咧，我哋就幫手拼啦。咁剩返最後兩個模型啦，咁我就睇下繼唔繼續到啦。又繼續唔到咧，我哋就要靠嗰個燈幫手咯，即係當一啲嘅提示咯。咁唔得嘅話，又要提示喎。大家唔好介意咧，有兩個廣告啊，有啲位係啊。咁我今日可能玩唔晒㗎啦，可能玩2個經㗎啦。如果唔夠時間嘅話，落道濕毒重。好，第2個模型又搞掂啦，而家砌最大嘅模型啦。
咁啊，剩翻2個就完成啦。好，加油啊！仲有1個啊！好，有你。好，砌完啦。咁啊，呢個呢，就係書店嘅巴黎嘅書店啦，莎士比亞書店嘅成品啦。我哋做呢行，梗係一定要做好身材管理。咁呢，我哋就會踏入第2個遊戲啦。咁啊，而家呢，就玩埋凱旋門啦。咁如果時間過得快，就玩多個 game 啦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就得閒再拍啦，可能聽日都得啦。咁我而家就去玩凱旋門啦。你必須嫁給他。拿着錢打扮一下自己，7天之內嫁給我。都好煩呢個廣告，不過都唔緊要啦，都為咗賺錢㗎咋。咁我哋就繼續呢個遊戲先啦。咁呢個就砌得一個模型啫。
好，凱旋門呢個模型咧又完成啦，咁啊呢個砌完啦，哇，好壯觀啊！呢個模型係啊，真係非常之壯觀啊！咁我哋就完成呢個巴黎嘅模型啦。咁而家就玩到，而家就進入呢個泰國啦。雖然就未獲得呢個打卡地球啦，咁我哋都算能夠完成啦。咁我哋就玩多一個 game，我哋就準備講再見啦。咁留返聽日再拍咯。对方游戏有多少关5000关，我们飞文港口呢8000关，加，继续加，至少加到1万关，并保证咁我就揾下呢個提示幫手啦。
咁啊，呢個第3個拼圖咧又完成啦。咁呢個就係突突車啦。咦，都仲有時間喎，我哋玩埋最後一個 game 先，因為呢個遊戲啦，大家唔使理呢個廣告噶啦。咁我哋就繼續睇我玩嘅模型嘅影片啦。咁我哋就玩多最後一個遊戲啦。咁啊，今次就想玩啲咩呢？咁啊，我哋玩呢個三象神博物館啦。謝謝你，善良的女孩，我是個符號。我諗大家都係玩唔切呢個遊戲㗎啦，咁爭呢2個我哋就完成啦。好，咁跟住又砌大模型嘅遊戲啦。
好，又砌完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博物館啦，就喺泰國嘅。咁啊，今日嘅影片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砌模型嘅第一集啦。咁我希望聽日會有第二集啦。咁大家，咁我 po 咗上 YouTube channel 之後呢，大家可以欣賞我嘅 YouTube channel 製作嘅成品啦。拜拜。